早晨，午安，晚安，歡迎各位嚟到林村啊！咁係咯，點解我哋會企喺度咧？呢位係 Hugo，我哋企前少少，係啦。咁其實咧，點解會同阿 Hugo 傾偈咧？咁話説咧，我哋今年嘅林村許願節咧，有架花車。係啦，咁就係由亞積邦去sponsor 嘅。咁其實亞積邦係啲咩嚟嘅咧？亞積邦我哋本身係做我哋有兩個主要公司啦。咁一個係亞積邦租賃，咁就係做一啲重型設備嘅租賃啦。咁然後我哋近年就開設咗亞積邦電力，咁就係主要係做呢個流動電力嘅供應嘅。係啦，嗱咁呢個流動電力供應係啲咩嚟嘅咧？同平時我哋中電同埋呢個港燈有咩分別咧？係啦，其實呢個都好多人會冇忽略咗一樣嘢，就係大家好習慣屋企拍個掣或者插個插蘇就有電。咁係因為香港本身有好完善嘅一個固網電力，就好似頭先講啦，中電同港燈啦。咁但係其實香港都有好多情況係冇辦法即時攞到呢啲固網電力嘅，例如一啲建築地盤，佢本身未拉一啲固網電線過去啦，又或者係一啲特別嘅大型活動好簡單，例如林村啦。林村大部分嘅活動嘅檔攤都可以有一個本身固網嘅供應嘅，咁但係例如佢突然間係有一啲好大型嘅展示，例如花車，咁可能佢就需要一啲額外嘅一啲供電。咁頭先呢啲情況，固網都冇辦法話突然間我即刻拉條線或者加大個電力俾呢啲咁嘅活動啦，又或者係建築地盤等等嘅。咁呢啲情況都會需要到我哋嘅流動電力供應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就係為呢啲情況去提供一個緊急或者一啲係額外嘅流動電力嘅供應俾佢哋嘅。嗱，呢一架花車咧，聽聞造價做咗500萬喎。咁佢500萬最勁嘅地方係喺邊度咧？咁當然本身梗係架花車嘅嗰個設計啦，咁同埋裝潢啦。咁因為我哋今年都同林村合作啦，咁大家都知啊，林村最出名當然係許願樹啦。咁所以當我哋亞積邦同林村合作嗰陣，第一件事都係話啦，車上面一定要有一架許願樹喺度嘅。咁所以我哋都係啦，同個搭建商一齊去諗，點樣整棵許願樹？要似得嚟啦，同埋最緊要係好睇嘅。咁所以到最尾，我哋就整咗一部發光嘅許願樹啦。咁然後另外可以講少少有趣嘅嘢嘅就係其實每一部花車，所有花車咧上面都有一部流動發電機嘅。因為好似頭先咁講啦，你花車你唔會駁到一個所謂嘅固網電力㗎，唔係插蘇㗎嘛。咁但係佢本身佢個車引擎咧，佢又冇辦法提供足夠電力俾架車上面嘅所有啲燈光或者啲機動設備嘅。咁所以咧，每部花車都會有一個發電機喺上面。然後個搭建商同我哋講話，林村同亞積邦，你哋今次個諗法好有趣喎，因為我哋嘅諗法係擺部發電機俾人留意到部發電機嘅。而其他花車你見到咧，你唔會見到發電機嘅，因為其他花車佢就係唔想俾人見到發電機。但係我哋咧係啦，就係而家就係拍緊呢部啦，係啦，其實你都見到冚住咗嘅。咁但係我哋就係特別會將佢擺咗出嚟，令到大家會留意到，原來發電機係供應電俾成架花車嘅燈光啦，同埋都寓意呢部發電機，我哋亞積邦係為香港去供電嘅。所以你見到個發電機呢個花車設計其實係有啲燈光係由發電機呢度走出嚟，跟住向前同向後，包括向部許願樹同埋向後面香港嘅各種建築物提供電力嘅。即係個電係喺呢度。係啦，呢個位啦。咁其實呢度包住咗啦，佢入面就係一部流動發電機嚟㗎啦。係啦，咁呢個就係發光許願樹啦。係。仲有即係嗰啲裝潢都見到好明顯咧，就係亞積邦嘅 logo。其實就係因為俾人知道亞積邦呢個流動電力好似話呢個發電機咧係近乎冇聲嘅喎，係點樣咧？係啦，咁因為我哋都唔想話好似往年咁，淨係俾部普通發電機出嚟啦，咁想試啲特別嘅嘢啦。咁首先我哋擺呢部發電機咧，係佢品牌叫做無聲嘅發電機嘅。咁當然唔係話真係冇聲嘅，只不過係佢運作嗰陣咧，佢嘅平均嗰個噪音值咧係大概70幾個分貝。而70幾個分貝咧，其實就等於你係一條普通嘅街上嘅嗰個聲量。咁所以當你喺一個普通嘅街上面使用呢部發電機嘅話咧，就等於冇聲啦，因為同背景嘅個聲量一樣嘅，係啦。
啦，咁所以佢係非常之靜，係聽唔到聲咯。係咁同埋另外我哋今次呢部發電機咧，都特別裝咗一啲叫做環保嘅柴油。學名叫可再生柴油啦，就係用一啲廢食油啊或者生物嘅原料去製造出嚟嘅。咁目的就係想再降低個碳排放啦。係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就係喺環保上面做啲功夫啦。一來佢就寧靜啦，同埋係用一個生物嘅燃料去做一個推動嘅。咁如果普通市民點樣可以用到亞積邦嘅服務咧？哦，咁就嗱，如果你係普通老仔一般人嘅話咧，咁好老實就未必話需要嘅，因為我哋嗰啲發電機咧個電量都唔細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需要用到啦，例如你係同啲地盤相關嘅工作啦，又或者你有啲比較大型嘅 event 啊，例如喺維園擺花市啊，或者喺林村擺檔攤啊，需要額外電力嘅話咧，咁可以其實你上網查亞積邦或者 AP Power。咁就都揾到我哋資料㗎啦。咁到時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哋，或者係打電話俾我哋，咁都 OK 嘅。嗱，我見你哋今日咧，即係現場咧，即係擺放咗一啲嘅即係你哋嗰啲電嗰啲機咧，係咩回事咧？哦，咁我哋都擺一啲我哋近年比較特別啲啦，同埋比較吸引啲機啦。咁首先你見到中間嗰部橙色嗰部咧，其實就係一部專係使用呢個生物柴油嘅發電機嚟嘅。咁呢個係啦，呢部專係啦。咁呢個係咩嚟㗎？呢部就有趣啲嘅，呢部就係蜘蛛吊機。係啦，咁因為香港你知香港地少人多又窄啦，好多嘢。其實好多時一啲吊重嘅環境咧係好窄，可能係兩棟大廈之間，甚至你喺室內都已經需要，例如商場啦，你需要吊嘢啦，咁就適合用呢啲蜘蛛吊機啦。因為佢就好似一隻蜘蛛咁，隻腳可以撐開。而佢嘅腳咧係可以根據環境去做一個伸多定伸少嘅，然後部機亦都會因應你隻腳伸多同伸少咧，去計算究竟佢最重可以吊幾多。因為你隻腳太細嘅話，當然唔可以吊太重啦。伸長啲就可以吊重啲啦。咁但係亦都因應翻個環境，佢會調節翻。咁所以呢啲機咧係專係為一啲係狹窄地方啊、室內環境啊去做一個吊重嘅，係特別啱香港呢啲咁狹窄嘅地方使用嘅。咁呢一部嗱，而家隔離呢部橙色嘅又係啲咩咧？橙色就係頭先提過嘅一個專係用生物柴油嘅一個發電機嚟嘅。係啦，咁因為生物柴油有幾種啦，咁其中一種咧，咁佢對個 engine 引擎要求比較高，咁所以咧我哋呢部係啦。呢部發電機咧就係專為嗰種嘅生物柴油去做喺引擎上面做一個調節，令到佢可以用到嗰一隻生物柴油嘅。好啊，跟住後面咧就後面嗰部嘅係啦，呢部灰色咧其實就同頭先提過話花車上面包住嗰部無聲發電機係一樣嘅個型號嚟嘅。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其實呢部就係無聲發電機啦。咁當然啦，而家冇開到啦。咁但係開咗嘅話咧，好老實，我自己都聽過啦。我哋企喺而家呢個位咧，基本上聽唔到佢運作嘅。係啦，即係已經運作緊㗎啦。唔係，而家未開，但係個比喻就係我哋企喺呢個位咧，係聽唔到佢嘅，即係我把聲係一定冚過佢嘅。嗱，我又想再問清楚啦，即係如果普通市民要知道你哋嘅服務係咪有個電話可以聯絡到你哋啊？係啊，我哋個電話租機或者買機嘅電話係21708638。21708638。係啦。咁啊，仲有個email 添，我見到。email 係㗎 ，email 好長啊，咁 sales@apholdingshk.com。點解叫 holdings 咧？因為我哋係上市公司，咁我哋嗰個上市嗰個公司名就其實係 AP Rental Holdings Limited 嘅。但係唔緊要，其實呢個 email 都係揾到我哋公司㗎啦。咁啊嗱，即係你再講下，即係亞積邦係一個流動電力。亞積邦係流動電力嘅供應商。係啦，咁如果大家喺呢個流動電力需要上咧，都可以揾亞積邦，係咪可以揾你啊？可以揾我嘅，係啦，未必我直接去 serve 你㗎，我都會睇情況去安排俾同事去同跟進嘅。係啦，嗱，記住佢個電話咧，嗱21708638。喂，除咗啲大型活動，仲有啲咩可以揾你哋幫手啊？仲有一個就唔係幾好嘅，但係都可以揾我哋，就係緊急停電。例如之前元朗大停電啦，同埋灣仔夜
夜繽紛都出現過一個停電嘅情況咧，其實到最尾都係有就係揾你哋去救揾嘅。我哋救嘅。哇！真係緊要啊，你哋。係啦，呢個情況會少啲，但係係咯，無論係一啲地盤啦、地盤工程上面需要一啲流動電力啦，或者大型活動需要一啲突然需要增加嘅流動電力，又或者你唔係你夠電，但係你擔心例如可能做下演唱會，突然間停咗電，你要緊急後備嘅話咧，咁你都可以揾我哋擺定部機喺度都得嘅。又或者頭先講啦，你直頭已經停咗電啦，冇咗電啦，咁你即時需要有一個電力去供應，例如啦。其實點解元朗嗰邊係停電會揾到我哋，就係因為有啲醫院，你病人係好重要噶嘛。咁如果醫院冇咗電，咁佢病人會即時有危險噶嘛。咁所以當時就係揾咗我哋立即去救亡，擺部發電機去頂住先嘅。係啦。我聽過一個説法咧，就係話揾你哋亞積邦係可以慳好多電㗎，係咪真㗎？可以咁講啦，因為我哋發電機有一個特別嘅系統去做一個管理嘅。咁可能平時你要好大嘅電量，係咯，或者比較大電量。咁我哋嘅發電機喺我哋嘅系統控制之下咧，我哋擺嘅發電機咧，比你嘅發電機咧可能會多啲喎。但係佢會互相調節發電機之間嘅嗰個供電個效率啦、個方式，而令到佢最後使用嘅電量以及佢消耗嘅嗰個能源嗰個燃油啦，係會比平時少啲嘅。咁所以喺呢個層面上咧，亦都可以慳到呢個使用嘅電啦，同埋呢個燃料嘅。咁啊嗱，即係我哋再去翻架花車嗰度先。點解要講架花車咧？嗱，如果大家想睇到呢架花車嘅風采咧，咁啊每日喺黃昏時間啦，呢架車咧就會着晒燈啦嚇，咁大家就可以睇到亞積邦嘅電力點樣喺呢個林村香港許願節嘅花車上高咧，就呈現出嚟㗎啦。好多謝你 Hugo。好，冇客氣，多謝晒。拜。拜。